各位街坊，大家好啊！我係古士啊。今期咧有筍盤喎，中山城區嘅一個筍盤啦。咁我依家喺嘅位置咧就係我哋嘅天虹百貨啦。大家都知道天虹百貨開到邊旺到邊嘅。咁我哋呢個位置咧，嗰邊過去咧就係食期啦。對面就係我哋依家嘅奇關業來嘅一個屋苑啦。咁啊依家起緊嘅都係我哋豪宅盤啦。咁我哋今日睇屋苑就係右邊嘅。咁我哋呢個地段都非常之靚啊！你睇下啊，我哋天虹百貨呢度應有盡有啊，麥當勞啦、喜茶啦、愛式茶啦，同埋我哋周大福啊、霸王茶姬啊，再有埋我哋星巴克、查理二世，所有嘅飲食衣食住行，全部都可以喺度呢度一站式搞掂嘅。咁我哋今日要睇個屋苑咧，都係非常之筍嘅，單價咧都係3000幾蚊一個幅。我哋依家賣緊嘅單位有1100尺，亦都有1200尺，同埋我哋嘅1300尺嘅單位，總價咧都係40零萬、50零萬就可以買到嘅。咁就唔講咁多啦，我哋即刻去睇下我哋嘅示範單位。Go！各位街坊，大家好啊！係我古士啊，今期咧帶大家嚟我哋中山城區睇個 loft 嘅複式單位啊。咁我哋依家賣緊嘅複式單位咧都係5米2層高嘅，位於我哋中山城區。咁可以見到周邊咧啲配套都係非常齊全嘅。我哋隔離咧就有我哋天虹百貨，步行過去咧都係2分鐘就搞掂啦。咁我哋睇下我哋戶型先。我哋呢個戶型咧1樓係做咗大廳啦，同埋我哋嘅餐廳。咁呢啲都係非常靚仔嘅，你睇下客廳幾大啊！層高又足夠2米嘅層高啊！開放式嘅廚房啊，洗手間就喺呢邊嘅。咁我哋洗手間都好靚仔啦，夠大啦。沖涼地方。咁我哋再上去睇下2樓先。咁我哋呢度咧啊，有個我哋嘅扶梯上嚟2樓。咁上到嚟2樓呢有2間房嘅，咁2間房都係非常之大嘅。咁呢度呢間房咧做咗個1.2米嘅床，裏邊咧仲有一個空間啊，小朋友可以喺度做遊戲啊，或者我哋做翻我哋嘅衣櫃，可以擺翻我哋平時唔用啲衣服啊，或者被鋪擺喺裏面，空間非常大嘅。咁我哋再睇翻呢邊第2間房嘅，咁我哋呢間房咧可以做翻主人房啦。啊，你睇下呢度採光亦都係非常靚仔嘅。咁我哋依家呢間房咧83方嘅，依家總價都係50幾萬。如果唔想買咁大嘅，可以買翻8方或者82方嘅，總價咧都係40零萬就可以買到啦。咁各位街坊想了解更多詳細信息咧，就記得揾我出嚟實地考察下。